Hello，大家好，我係華仔。今次嘅 C 加加教學呢，就係要教啲咩呢？係啦，歡迎嚟到20集嘅 C 加加 tutorial。哇，嚟到第20集啦！今次呢，會教 recursive function。recursive function 係啦，咁樣咩係 recursive function 呢？我專登咧將呢一個 recursive function 咧留到第20集，因為咧呢一個咧係非常非常之有趣嘅一樣嘢嚟嘅。咁樣咧我自己當年咧都學得好辛苦嘅，但係咧學完之後咧，我覺得呢樣嘢咧係好值得咧去咧即係好得意嘅一樣嘢嘅，好值得去學嘅。咁樣咩係 recursive function 咧？recursive function 嘅定義就係你寫一個 function 出嚟啦，然後之後咧喺個 function 嘅裏邊咧要間接或者直接咁樣咧。再叫多一次呢個 function 出嚟，大家知道咩一個 function 啦？就嚟一個 function 啦，faction func 係 function，我識打英文嘢係 function 啦。然後之後咧，裏邊再叫多一次個 function 出嚟，咁咧就為之一個 recursive function 啦。咁當然啦，呢度咧我寫咧就寫得有少少奇怪啦，但係咧呢度當然咧就唔係一個可以用到嘅 recursive function 啦。因為點解咧？就係如果我而家咧喺呢度叫我哋嗰個 function 出嚟嘅話咧，你又轉做 void 先啦，唔好有 return 啦。我哋一叫我哋嘅 function 出嚟嘅話咧，我哋咧就見到咩事咧？就會咧 recurse.exe 停止運作噶啦。點解咁樣嘅咧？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咧？其實就係咁樣。嗱，見到我哋呢度有個 function 喺度啊，有個 function 喺度啦。我哋有個 function 嘅 function 啦。好亂啊！不如叫呢個做F 啦，就咁 F 係 F 嘅 function，F。咁呢度有個 F 嘅 function 啦。咁 F 呢個 function 咧，就入到去裏邊咧，就見到有另外一個 F 嘅 function。咁所以咧，佢咧就行多一次咧，去揾呢個 F 嘅 function 咯。然後之後咧，佢又見到呢個新呢個 F function 啦，又再攞多次呢個 F function 咯。入到嚟裏邊再攞多次 F 嘅 function，然後之後如此類推。好，我試下用圖解寫一次俾你睇啊，即係點樣咧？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function f 啦，個 function 啦。咁然後之後咧，我哋咧想第一個，哎唷咁細個嘅，用呢個啦。想第一個 f 嗰陣時咧，我哋咧就叫多一個 f 出嚟啦，就 call 咗另外一個 f 出嚟啦，call 另外一個 f 出嚟。哎呀，呢種顏色好似唔係幾好喎，用呢隻啦，call 另外一個 f 出嚟啦，即係由呢度。即係呢一個紅色即係呢個紅色嗰個啦，呢個綠色嗰個啦。然後 call 完之後咧，佢就完咗噶啦。之後佢就去到呢一度，佢就想完，即係佢就想完噶啦，即係佢冇特別其他嘢啦。但係呢個綠色嘅 f function 咧，佢自己咧其實都係一個 f 嘅 function 嚟噶嘛。咁所以咧，佢自己咧又會叫另外一個 function，就係一個藍呢個色啦，求其啦，藍色嚟嘅，原來係藍色嘅 f function，即係話咧。呢個嘅 f function 咧，自己咧，有冇快速鍵係用嚟撳呢啲掣嘅？佢自己咧，佢自己咧而家就變咗做呢個 f 啦。然後即係藍色呢一個嘅話咧，而家咧就變咗做呢一個嘅 f。咁即係點樣咧？然後之後呢個藍色嘅 f 咧，又會再叫另外一個 f 出嚟啦。係啦，如果你而家明嘅話，你可以 skip 咗佢噶啦。但係我覺得有啲人可能仲未明。咁而家佢再叫第四個 f 出嚟。然後之後咧，第四個 F 咧，我唔轉顏色啦，用黑色啦。呢個 F 咧，其實就係呢一個嘅 F。然後之後呢個 F 咧，其實就係呢一個 F。即係咧，佢每一次叫一個 F 出嚟咧，嗰個 F 係一個 function 嚟噶嘛，佢就叫多另外一個 function 出嚟。咁而出嚟推一路累積落去，直至到咧，我哋咧有呢個 memory 出問題啦。我哋係啦，個 memory 唔夠為止，直至到死機為止。係啦，唔夠 mem 係啦。咁樣咧就係咧成個 recursive function 做到嘅嘢，就係我哋而家頭先啱寫嗰個 recursive function 做咗嘅嘢啦，係啦。咁就好 sad 嘅，因為其實實際上成個 function 係冇嘢嘅，但係咧我哋係解釋到發生咩事，就係一個 function 本身第一個 function 叫出嚟嗰個咧，佢就叫另外一個 function，然後之後嗰個 function 咧又會再叫另外一個 function，就再叫另外一個 function，然後再繼續叫落去，直至到叫下聲沙力竭，叫到最後尾咧，連呢個記憶都冇埋啦，咁樣咧就咁
咁樣我唔做繼續講嘢，係啦，唔係咁樣咧就會完咗，就會死機啦，純粹係。咁所以咧 recursive function 咧係冇用嘅，係啦。咁啊歡迎大家收睇，多謝大家收睇啦。咁下一集再見啦，拜拜。係啦，唔係嘅 recursive function 咧其實係有用嘅，有用嘅。但係咧 recursive function 咧，如果要有用嘅 recursive function 咧，佢要有第二個條件。咁所以呢度咧我就會開多一個新嘅 function 出嚟，就話俾大家知一個有用嘅 recursive function 係啲乜嘢。大家有冇學過factorization 呢個叫 factorial 啊 factorial， 即係話咧不如都用用小話加小算盤，完美配合小話加小算盤係啦。咁例如咁啦，我想要4嘅我想要4嘅 factorial， 咁就變咗24，點解嘅咧？咁啊咁就即係話咧4 factorial 其實係咩意思咧？就係話4乘以3乘以2乘以14嘅 factorial 係咩意思？4嘅感嘆號就係4係啦，4嘅感嘆號4，咁就係 factorial 嘅意思，就係由4乘，即係將自己乘減1嘅數啦，乘減1嘅數啦，再乘減1嘅數，就去到最後一尾咧，最後一尾嗰個數咧，我哋咧就會停啦，然後之後將成個咧乘埋晒佢一齊，就即係話4乘3等於12乘2啦，12乘2嘅話咧就即係24嘅。我純粹係用我超級能力、超級神腦咧，就去計咗呢個心算咗呢一個4乘3乘2乘1係等於24嘅，係咪好犀利咧？我應該係上 NASA 去研究火箭。算啦，唔講嘢。咁樣咧呢度咧就係 factorization 24嘅做咗嘅嘢啦，就係4嘅感嘆號乘3乘2乘1等於24，咁就係 factorization 啦。咁啊大家應該知咩嚟㗎啦？就係 factorization 應該有學過嘅，冇學過嘅話你就識多一樣嘢啦。而咧我哋而家咧就會用呢樣嘢啦。係啦，咁樣咧我哋而家 integer 啦，係啦，咁樣我哋想做啲咩咧？我哋想咧就整一個新嘅 factorization 喎。係啦，咁樣咧就即係話咧就想寫一個 factorization， 即係話我哋成一個 function 叫 factorization 啦 ，factorial 啦 ，factorial 一樣嘅啫。咁咧就係一個 function 嚟嘅噃。咁咧我哋咧裏邊咧就有個 parameter 做啲咩咧？就係n 啦，我叫佢做 n 先啦。咁呢度咧我哋咧就想點樣咧？我哋就想咧叫 factorial 出嚟，但係咧我哋唔係成世叫 factorial 出嚟，我哋想叫 n 即係話呢個 parameter 呢個數啦，乘以 factorial 嘅 n 減1出嚟。咁即係話我想乘3，即係例如我如果入咗 factorial 做3嘅話，我就想乘3乘以另外一個 function 就係 factorial 一個 function 嘅2啦，因為3減1就等於2，係啦。咁樣咧，咁樣如果我哋繼續咁樣好似我哋繼續叫落去嘅話咧，我哋係永遠唔會再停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嗰個係啊，因為我哋嗰個係咁叫自己 factorial 出嚟嘛。即係我哋係咁叫 factorial， 即係呢個 function 係咁叫 factorial 出嚟，就好似頭先啱啱 f 嗰個 function 咁樣，我哋就 f 咗啦，真係肥佬啦，係啦，即係因為我哋係咁叫自己，我哋冇停到佢，咁所以咧，因為我哋 n 減1啊嘛，咁所以我哋叫呢個 function 出嚟嘅時候咧，我哋咧會每次減1減1減1，直至到最後一尾 n 係唔再係直至到 n 最後一尾 n 咧係等於0嘅。我哋而家純粹係用正數啊 ，factorial 係要正數嘅，你唔係正數嘅話就唔俾用噶嘛。係啊，咁所以如果 n 等於0嗰陣時咧，我哋就唔係 return n 乘以 factorial 咯，我哋就係 return 1。咁樣咧，而家你可能望到之後就 O 晒嘴，乜鬼嘢嚟嘅？唔緊要，一陣間我會用神聖嘅小畫家嚟令大家明白發生咩事嘅，希望係啦。咁樣咧。不如我哋試下用一用佢啊 ，factorial， 我哋今次咧就叫5好數字嚟嘅5係啦，咁我哋叫 factorial 5啦，順便夾多一行俾佢。咁會發生啲咩事咧？就係我哋會寫一個 factorial 出嚟啦，見到我哋寫咗120出嚟，咁然後之後神聖嘅小算盤你喺邊度？喺度啦，神聖嘅小算盤。咁如果我哋將加個感嘆號嘅話咧，就會變咗120啦，係啦，同我哋嗰個數係一樣嘅。
點解會係120嘅？就係因為我哋用咗 recursive function 咧去寫一個 factorial 出嚟啦。係啦，咁大家明咩係 factorial 嘅，但係大家應該唔明呢個 recursive function 做啲咩出嚟嘅。咁不如咧，我又再用一次小畫家嚟話俾大家知發生咩事啦。好，首先一開始我哋叫咗啲咩嘢先嘅咧？首先一開始咧，我哋係叫咗 F， 即係 factorial 嘅簡稱啦，我簡稱佢做 F5 啦。首先我叫 F5 啦。咁 F5 咧就做咩咧？其實佢咧就 return 咗，係 return 咗啲咩咧？係 return 咗5啦，再乘以5乘以factorial 嘅4嘅，係啊，呢嚿嘢成嚿係 return 嘅，成嚿 return。係啦，咁嚟到呢個 factorial 4嗰時咧，佢咧又 return 另外一嚿嘢咯，因為 factorial 4咧就係另外一個嘢啊嘛。咁佢咧就 return 4乘以F 等下 F3啦。然後之後咧，我就應該會快播咗呢段去嘅，係啦。咁然後咧就 return 3乘以係啦，咁所以咧你就唔會覺得好沉悶啦，係啦，你咧就會聽落去咧就覺得好似好搞笑咁，係啦。咁啊，咁就係快播嘅好處嚟嘅。咁至少咧，至少雖然你聽呢個沉悶嘅，但係咧佢都會有趣味啲。係呢個 R 嚟啊 ，return 係啦。仲有啲咩顏色我未用㗎？紫色 F 一次，見到個 pattern 啊，哇，犀利，好似彩虹咁樣，只係冇咗橙色、黃色，係啦，差唔多啦。咁嚟到呢度之後咧，我哋再 return 1乘2，完啦，就係完啦，嚟啦 F 係啊0，哇，犀利啊！我係一個神聖嘅畫家，我將會係下一代畢加索。好，嚟到呢度咧，補翻兩筆先。其實我唔係下一代畢加索，我已經係畢加索。係啦，咁嚟到呢度咧，係啦，咁大家見到嘅係咩咧？就係一大堆好雜亂嘅數。係啦，唔緊要，我幫大家跨翻住先啦。嗱，呢堆嘢咧，其實咧就係 F5 return 嘅嘢啦。然後之後咧，呢一堆嘢咧就係咧 F4 return 嘅嘢。然後其實應該咁樣跨翻好啲，即係呢一堆嘢咧就係即係呢度咧就係 F5 所 return 嘅嘢。然後呢堆咧就係 F4 所 return 嘅嘢。然後呢堆咧就係 F3 所 return 嘅嘢，如此類推，直到 F1 呢度係 F1 所 return 嘅嘢。然後之後 F0 所 return 嘅嘢係咩啊？佢所 return 嘅咧，因為係 F0 咧就即係話呢個係0啦，咁即係呢個 n 咧係等於0咯喎。咁所以咧，不如用黑色啦，黑色靚仔啲。咁所以咧 F0 咧其實咧就等於1嘅，因為我哋寫明係 return 1噶嘛。咁咧，我哋開始咧見到嗰個骨牌效應咧，就開始倒翻轉嚟啦。即係本身咧，我哋由5嗰度一路拍到落去咧，係啊，拍落去啊，就係拍到落去咧 F0 呢度，咁就變咗做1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哋而家咧，我哋點解我哋之前 return 唔到，或者因為我哋有個 function 喺度，我哋要計數啊嘛。咁嚟到呢度呢個 function 咧，終於唔使計數啦，終於係 return 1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咧計一計佢 return 咗啲咩出嚟啦。咁呢度咧1乘以1啦，咁所以咧我哋個 F1 咧其實咧係等於1嘅噃，因為我哋咧 F1 係等於呢堆嘢啊嘛，而呢堆嘢咧其實就等於1乘以1，見到啊，1乘以1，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1。咁啊，我寫翻啊，我哋想要嘅係5乘4，個文字啊，真係怕咗你，x 難字。使飛利3，即係好難做嘅1係啦，拍喺度啦，冇咩嘢嘅。咁樣咧呢度咧呢堆嘢 F1 係等於1，所以話 distract 咗。呢個係等於1，呢個等於1啊，呢個等於1。然後之後咧呢個咧，然後之後咧我哋1乘以2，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等於2嘅。見到咧係好似呢個1咧，其實呢個1咧就係呢個1啦。呢個1乘以2咧，其實就係呢個2乘以1嘅呢個嘢嘅，係啦。然後之後個2好鬼樣衰，我係畢加索，冇理由咁樣衰嘅。
係啦，咁然後之後呢個2乘3係咩啊？2乘3咧係啦，呢度開始你見到有啲唔同啦，即係唔係1、2、3咁拼啦。我哋咧係2乘2，2乘23我哋係 return 3乘2 F2啊嘛，但係 F2 係 return 2乘1喎，咁所以咧個 F2 其實係個2嚟嘅，咁所以咧其實 F3咧呢度咧就 return 咗3乘2啦，咁所以咧就等於6嘅，咁呢度咧淨係寫等於6啦，所以咧 F3咧就等於6啦，咁然後之後咧我哋個 F4咧就乘以4乘以3喎。乘以 4乘以 F3喎，咁 F3已經係6噶啦嘛，咁所以個4乘以3咧就會變4乘以6啊，4乘以6咧就會變咗做24啦，係啦，咁做最後尾5乘以24咧，即係5乘以 F4啦，即係乘以4乘以 F3啦，即係乘以3乘以 F2啦，即係乘以2乘以 F1啦，即係乘以1乘以 F0啦，而 F0係等於1啦，所以0就變咗1乘1乘2乘3乘4乘以5，所以咧 F5咧就會等於1、2、0啦。咁其實走數嘅就係咩咧？就係我哋每一次行一個 function 嗰陣時咧，我就留低翻佢嗰個 n 係幾多，即係佢究竟係第幾次嘅 function，然後將佢嗰個 function 咧再乘以我哋之後嘅 function 出嚟，之後我哋想要嘅 function，即係呢個啦。即係例如第5輪嗰陣時咧，我哋就整一個5留低咗去乘一個 F4啦，個 F4咧就係我哋嘅 factorial 啦，就係我哋個5減咗1嘅一個 factorial啦。然後之後咧，我哋咧再叫下邊嗰陣時咧，佢咧就會再叫多一次自己留低多一次自己個嘅 function 啦，即係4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有5留低咗，有4留低咗，我哋再繼續叫落去，繼續叫係啦。咁叫到呢度嗰陣時咧，我哋咧就會有個3喺度，係啦。嚟到呢個3嗰陣時咧，我哋下邊咧再會留低2，再會留低1，到最後一尾嗰陣時咧，因為我哋去 F0嗰陣時咧，我哋咧就會可以停咗成個 train 啊，就係書裏邊所講嘅 gradually approach termination， 就係去到最後一尾，我哋終於停咗啦，成個停咗啦。停咗之後咧，我哋就做咩咧？我哋咧就將所有嘢全部帶翻上成面，就係將1乘1再乘即係1啦，乘以2就係2啦，再乘3就係6啦，再乘4就係24啦，再乘5就變咗做120，就係我哋想要嘅數啦。咁如果我哋再上去嘅話咧，純粹係呢條樓梯再加多幾步啫，係啦。咁樣當然啦，如果你條樓梯太長嘅話，咁我哋就會死機啦，係啦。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呢度咧就係 perfect， 係啦，完美，超犀利，係啦。咁嚟到呢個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翻個曲啦。我哋咧已經完成咗 factorial 啦。咁呢個咧就係咧。即係呢個就係 factorial 啦。咁如果咧，例如我去到3嗰陣時咧，我哋咧就會其實我哋可以睇個表已經見到啦。如果3嗰陣時咧，我哋咧純粹將呢堆嘢咧鏟晒佢就，鏟晒佢，咁剩翻6咯，咪真係6咯，因為我哋 F3係等於6啊嘛，係啊，鏟晒咗添。咁咧，如果你唔信我，下一次俾你睇。咁咧呢個咧就係等於6嘅，係啦，等於6啊，細肥嚟啊 factorial。咁 recursion 咧，我見大家咧唔熟啊，咁所以咧其實唔係應該話我嘅意思係咩咧？即係話咧 factorial 咧，呢啲 recursive function 咧，如果你淨係睇一條嘅話咧，係一定係會唔知發生咩事嘅。咁所以再睇多一條啦。咁而家咧今次做啲咩咧？今次整呢一個咧個名咧就細飛啦。個名咧就係我唔識讀嘅，就係仲犀利個 recursive function 我都唔識讀佢嘅咩 recursive function 係啦，唔知點讀嘅。呢個咧就叫做。呢個 function 名就叫做 Fibonacci function。咁樣咧一講咧我哋通常咧一講呢個 recursive function 咧就會講兩樣嘢嘅。第一個咧就係 factorial， 第二個就係呢個 Fibonacci function 啦。咁呢個 function 咧係啦，呢個 function 好惡搞嘅，呢個都係都係幾難用嘅一個 function 嚟嘅。係幾難解釋，我意思係咁樣咧，我哋咧就有兩個 if 嘅，咁咧 if 咧 n 等於0啦嘅時候咧，即係完結咗啦，咁咧就會 return 0出嚟嘅，係啦。但係咧，如果 if 咧 n 咧係等，兩個等於啊，爭啲瀨嘢添，等於1嗰陣時咧，我哋咧就會 return 1。即係0嗰陣時就 return 0，1嗰陣時就 return 1。點解又有0有1嘅？一陣間會話俾你知點解啦。係啦，即係呢度會話俾你知點解啦。咁我哋就 return 嗱，其實呢個 if 咧係用嚟阻住嘅啫。即係如果如果 n 唔係等於0，n 又唔係等於1嘅時候咧，
咁樣咧，我哋咧就其實正常情況我哋就係 return 佢自己嘅 function 啦。呢個我哋咧係 n 減一啦，又係嗰啲嘢啦，你知係咩事㗎啦。但係今次咧，我哋咧就唔係純粹 n 減一，我哋咧係 n 減一加 n 減二，即係咧我哋咧係好似樹枝咁樣分叉咗兩邊嘅，一邊係 n 減一，一邊係 n 減二嘅。咁樣咧係啦，咁咧就即係話咧，我哋咧而家咧就有 n 減一又 n 減二啦。咁嚟到呢度嗰陣時咧，大家唔知有咩問題咧？係啦，你有咩問題咧？我咧都係唔會應你嘅，因為我聽唔到你講嘢。係啦，咁但係咧，你有咩問題真係 comment 到啦，我盡量答你啦，或者問我啦，當然係啦。咁嚟到呢度嗰陣時咧，我哋咧就有 n 減一、n 減二啦。咁如果我哋叫佢，咁呢個咧就係成個 Fibonacci function 就係咧，佢咧叫佢咧，例如叫 n，例如我哋有個3喺度啦，咁佢咧就會咧 return 咧佢自己嘅 function 2啦，然後即係 return function 3減1啦，即係2啦，然後再 return 減2嘅，即係呢度減1，然後之後呢度再減2，係啦，咁即係話咧3減2即係1啦，即係會 return 一個 function 就係2啦，一個 function 就係1，然後咧就會再繼續一路咁彈落去，直至到咧佢咧呢個 function 遇到0或者遇到1，咁就 return 1或者 return 0。咁因為所有嘅 function 我哋唔係乘埋一齊，我哋加埋一齊，咁所以到最後尾咧就會變咗1加0加1加0加1咁樣加落去，直至到加晒所有嘢為止嘅。係啦，咁呢個純粹係一個即係幾得意嘅一個嘢啦，咁所以幾得意嘅方法去 demonstrate 究竟咩嘢係 recursive function 嘅，就係你見到咧，我哋今次咧，我哋唔係淨止叫一個 function，我哋叫兩邊嘅 function，兩邊同時進行 double efficient， 係啦，咁咧就係其實就係呢個 Fibonacci function 做到嘅嘢嘅。咁不如事不宜遲，我哋試下叫一次嘅 Fibonacci function 啦。我唔知讀啱唔啱，叫5啦 ，Fibonacci function 5啦。咁當然咧，我哋會有循例 cout 佢一次啦。係啦，咁樣即係 n line。咁就係5嘅。咁咧，因為 Fibonacci function 咧，我哋唔應該淨係俾一個佢，我覺得 Fibonacci function 咧，我哋值得咧去整一個 for loop 咧，有1啦。i 細過等於10啦，我寫一 for loop 唔好10啦，7啦，8啦，太多嘅話咧，我驚 handle 唔到一部電腦，係超犀利嘅 Fibonacci function， 連電腦都 handle 唔到，唔係嘅，但係係啊，咁樣咧係啦，然後之後中間咧再加一個格仔，係啦，咁嘅話咧我就可以見到 Fibonacci function 咧嘅排位啊，見到。做咩事啊？先唔知做咩事。係啦，咁你見到咧，有新嘅嘢啦，就係1、1、2、3、5、8、13、21、23、34、55、89、144、233。咁啲數咧係幾 random 咁樣 generate 出嚟嘅，好得意嘅一啲數嚟嘅。就係因為我哋咧有 n 減1同 n 減2發生做出嚟嘅嘢啦。咁咧，不如咧我哋咧就將佢再拍落去小畫家度咧講一講啦。咁先睇到，翻返嚟。係啦，嚟到呢度嗰陣時咧，我講到啲乜嘢啊？係啦，我講到呢度嘅就係。F 啦5啦，咁然後之後咧，佢叫咗兩邊嘅，佢叫一邊嗰陣時，佢就叫咗 F 嘅4，另外一邊咧，佢就叫咗 F 嘅3，然後之後咧呢啲全部咧都係加埋一齊，然後之後 return 翻俾 F5嘅，加埋一齊 return 翻俾 F5嘅，但係呢啲唔係數字嚟噶嘛，呢啲係 function 嚟噶嘛。佢仲會繼續跳落去嘅喎，咁樣咧呢個5減2等於3啊，即係如果你唔明嘅話，係啦，5減2等於3，耶 logic，係啦，咁嚟到呢度嗰陣時咧，係啦，嚟到呢度嗰陣先啦，你繼續落去啦，咁然後即係呢度我哋有個 F， 我咧就有個 F 係幾多啊 ？F3，係啦，然後之後咧呢邊咧我哋有個 F2，因為4減2係啦，因為係啦，4減2 so easy 好，我收聲，冇難度，係啦。咁嚟到呢度嗰時啊，就將呢個咧，係啦，咁嚟到呢度嗰時我哋仲有個 F2啦，然後之後呢邊咧，我哋仲有個 F3嘅，係啦，仲有 F1 就係3減2啦。咁 F1咧，我哋已經係等於咗一個數噶啦，呢個咧係等於1啦。咁即係話咧，我哋呢度加埋佢嗰時咧，我已經有個1喺度啦。咁然後咧呢個1咧，我仲再睇呢個2咧係做啲咩出嚟嘅。
咁啊呢邊二咧好快完嘅啫，純粹係呢邊二咧就去咗咧 F0啦，唔好笑我嘅速度啦，係啦，鬼速咧慢工出細貨嘛，係咪咁講先？即係咧如果太快嘅時候咧，我哋做嘢咧就會論盡啦，咁樣咧就唔係幾好啦。咁呢度咧我都出咗兩個數出嚟啦，一個咧就係1，一個咧就係0，咁咧都係加埋一齊嘅。咁即係話右邊呢度咧我哋就會係1加0加1，即係右邊呢度咧我哋就變咗做2加幾多咧？加幾多咧就睇翻左邊呢度咧去成點啦。咁嚟到呢度嗰陣時咧，我哋咧就去到呢度啦，係啦，嚟到呢度嗰陣時咧就有個 F1啦，有個 F0啦。咁即係呢邊都完咯喎，因為呢邊係啦，呢邊都係等於1同埋等於0嘅。咁唯獨是我哋個環顧嘅 F3咧仲喺度，咁啊不如完埋佢先啦。呢個2啦，呢個咧係 F1嘅，哇睇唔到啊，你應該睇唔到噶啦，唔緊要，你睇唔到嘅話信我，聽我講嘢就知咩事啦。呢個 F1啦，你最後咩就用粉紅色結束嘅，點解咧？因為我中意粉紅色咯，幾好啊，粉紅色唔錯。係啦，咁呢度就係 F0嘅。咁咧呢個咧就最後尾咧，因為 F return 1啊嘛，所以呢就係呢個啦。如果 return 0嘅話就係呢一個啦。咁我將啲數拍翻入去咯。係啊，咁呢個係1，呢個係0嚟嘅，雖然寫到好似1咁樣。呢個即係我哋揾最尾嗰啲啊，中間嗰啲我哋係將佢加埋揼埋一齊噶嘛，所以係啊，我哋揾最尾嗰啲加0，然後呢啲咧全部都要加埋晒一齊，加埋晒一齊，呢個都要加埋一齊，係啊，永無落空，加埋一齊。咁即係話點樣咧？即係嚟到呢一層嗰陣時咧，到呢一層啦，講到呢一層最底嗰層先啦。我咧就係1加0啦，即係1啦，好明顯啦，就咧 part 咗入去第二層嗰度啦。咁即係呢個係1啦。咁然後之後去到第二層嗰陣時咧，第二層轉個顏色啦。有啲咩顏色好用啊？係綠色啦。即係話咧，呢個咧係1，係呢個係1，呢個好樣衰嘅1。咁嚟到呢度第二層1嗰陣時咧，就變咗做即係呢個 F2係1咯喎，F2 1啦，F1都係1啦，F1都係1啦，呢個都係1。咁呢一層嘅所有嘢咧，我哋就將佢加翻上去，再上一層啦。即係呢度係1加1，咁所以咧 F3咧就會係等於2嘅。會好難睇啊！我睇下咩嘢用過咧？呢個顏色 OK， 因為係等於2嘅，因為係1加1，呢個加號嚟㗎，全部都。咁有記得呢啲全部 return 加號，所以佢全部都係 return 上去，一路 return 上去。咁咧 F2咧係1啦，大家記得 F2 係1啦。咁然後呢個第三層啦。咁然後呢個 F2咧都係1加0啦，都係1啦。呢 F1 就係1啦，好明顯啦。咁即係1加1加1加2。係啦，但係咧呢個2加1，但係我哋到最後嗰層啦，到係咪到最後一層啊？係啊，咁到最後呢一層嗰陣時咧，我哋就 return 4咧，其實就係2加1，就係3啦。然後之後咧3咧，其實就係呢個 F3，其實就係2嚟嘅，所以到最後尾咧，我哋咧就出咗一個結論出嚟咧，就係 F5咧係等於5噶啦。係啦，哇，係咪好犀利咧？咁樣其實呢個就係 Fibonacci function。Fibonacci function 所做到嘅嘢出嚟啦，係啦，咁咧哇犀飛嚟啦！睇下解釋咗幾耐，但係咧其實咧純粹就係由一路做到最底最簡潔嘅 form，即係呢啲咁嘅 return 0 return 1呢啲咁嘅 form 咧，然後之後再將佢加翻上去，或者乘翻上去，或者除翻上去，到最後尾咧就出咗個最後尾嗰個結論嘢。係啦，咁樣咧喺呢度嗰陣時咧，其實睇落去其實唔係特別難明㗎，咩 n 減1咯，n 減2啦，將佢加埋一齊啫嘛。咁然後咧去到0，佢撞到0嗰陣時咧就 return 0咯，撞到1嗰陣時就 return 1咯。咁最後尾就將所有嘢加翻晒埋一齊，咁就係我哋想要嘅 recursive function 啦。咁嚟到呢度咧，我哋咧就睇一睇個時間。係，我望一望個時間先啊。如果有時間我哋做 exercise，冇時間嘅話將佢拍落去另外一條片。F5 係啦，出翻嚟先係啦。我頭先睇個時間，應該咧加埋我剪接之後咧，應該啲時間都 OK 嘅，尚可以再擠多一條 exercise 喺度。因為咧 recursive function 咧就比較難整 exercise 嘅，咁所以咧係啦，大家咧就自己試下做多幾次呢啲咁嘅嘢啦，睇下你睇多幾次啲嘢啦，自己打一次明唔明啦？就 instead of 去做我純粹唯一俾你嘅一個 exercise 係啦。咁咧，但係呢個 exercise 咧應該都幾 challenging 嘅，都唔係嘅，都 OK 易嘅，對我嚟講係啦。對我嚟講啊，係啊。咁樣咧，呢個想做嘅係咩咧？大家有冇聽過數學神童高斯啊？點解有個小算盤唔見咗嘅？數石唔緊要啦。咁咧，數學神童高斯咧就俾人 challenge 過咧，俾佢老師 challenge 過咧，就叫佢咧
去用叫佢咧去咧將1加2加3加4至到加到去1000嘅數，全部加埋一齊，然後之後唔係佢唔係1000啊，佢係100啫，100嘅數全部加埋一齊，然後咧高斯咧就用咗啲方法啦，就係1加100，然後之後2加99咁樣計法。但係今次咧，我哋都用我哋嘅方法，我哋唔用高斯嘅方法，我哋亦都唔用老師嘅傻仔將全部加埋一齊方法，我哋用最聰明嘅方法，我哋叫電腦幫手計，呢個係最聰明嘅方法嚟㗎啦，絕對係永遠都唔會有問題嘅方法。但係咧，今次我哋咧唔單止叫電腦幫我哋手計，仲叫電腦幫我哋手用 recursive function 嚟幫手計，係啦。咁咧究竟點計法咧？係啦，咁樣咧，我其實咧我就係嗰個老師啦。我而家就係問緊你，你咧就係神係啦。而家 scenario 就係我就係嗰個老師啦，而你咧就係神童高斯係啦。而家咧我問你呢個高斯，你要將1同1加到去100，將1加2加3咁加到去100，全部加埋一齊喎。咁然後咧你就係神童啦。咁你就話冇有怕，我有 recursive function， 我可以將全部嘢咧用 recursive function 咧加埋一齊。然後之後咧拍晒出嚟嘅，係啦。咁樣咧，咁啊你係高斯啦，咁樣點做法好咧？係啦，咁樣咧我哋當然我哋有個 function 啦，咁啊我俾埋個名俾你啦，呢個叫做 Gauss 係啊 Gauss 係啦。咁樣咧呢個咧就係一個 Gauss 嘅 function 嚟嘅，係啊。咁咧就係 recursive function 裏邊嘅 Gauss 嘅 function。咁咧就由1加到冇100咁少啦，我哋1000啦，我哋用電腦幫手做。咁樣係究竟點樣做法咧？咁俾少少時間俾大家做啦。咁樣咧，但係咧係啦，我咧就咧冇特別嘢可以去做嘅，咁所以咧你咧快啲少做啦，唔好做太耐啦。我俾10秒時間俾大家做，係啦，10、9、8、7，高斯嚟啦，5、4、3，哥斯拉嚟啦，2、1，好啦。咁樣點做嘢咧？係啊，點做呢個嘅咧？咁我哋就有 Gauss function 啦。當然啦，我哋裏邊咧係有個 integer。我中意咧喺 recursive function 裏邊咧係擠 n 落去嘅，因為可以好似咧就係 n 次咁多嘛，就係計數成日都係咁樣 n 次咁多。咁喺呢度咧，我哋咧我哋要計到去1喎，係咪啊？即係落到最1嗰陣時，我哋咧就 return 就停啦。所以咧，我哋咧就 if n 等於1嗰陣時咧，咁就 return， 哎呦打錯字添 ，return 1啦。有冇問題先？即係我哋等於1嗰陣時，我哋就 return 1。但係如果我哋唔係等於1嗰陣時，我哋就 return 括號。其實你可以唔用括號都 OK 嘅。return n 加 Gauss 括弧 n 減1，其實好簡單。睇下嗱，我哋有嚟，我哋當我哋係如果係個 n 係4嗰陣時，就係4，然後之後 Gauss 減1啦。咁佢呢度咧自己又會變咗做 n減1，再即係變咗做，例如我本身係5啦，加Gauss 4啊嘛，咁然後之後個4咧又會變咗做4加 Gauss 3啊嘛，咁然後之後咧3咧又變咗3加 Gauss 2啊嘛，然後之後咧2咧又變咗2加 Gauss 1啊嘛。然後之後咧1咧又變咗做，唔係1咧就變咗做1啦。咁所以最後尾 return 咧就係5加4加3加2加1，係啦。我試下用呢個新嘅 approach 俾你望一望，唔成日用圖解啦，但係用呢個方法你會唔會明多少少咧？希望你明啦。如果你唔明嘅話咧，咁就冇嘢好講啦。係啦，咁樣咧即係話咧，即係話 n 加 Gauss 括弧 n 係啦。咁嚟到呢度嗰陣時咧，我哋咧就應該做咗成嚿嘢噶啦，已經係啊，完成噶啦。之後 Gauss 1000啊，絕對冇難度啊，難唔到我哋神童華仔，唔係神童 Gauss 嘅，係啦。咁咧 Gauss 1000，停咗，點解會停咗㗎？等睇下先 ，n 第一個先 return n 啦，n 減1，神童總位置咩？呢個有大智慧嘅人通常都會忽略咧少過錯嘅，係啦。
咁所以咧，大家係咪有大智慧嘅？咁所以大家咧就所以唔繼續講嘢啦。係啦，咁樣咧呢度咧就係我哋交拍出嚟嘅咧就係50,050,000,500啦，係啦，咁樣係啦，絕對唔係我計數嘅問題，係啦，我神童嚟噶嘛，點會計數嘅問題咧？係啦，唔係我神童，係你神童先啱喎，咁所以咧係啦，咁樣，但係我係神童嘅老師，咁我計數都好勁嘅啫。係啦，好，咁即係話點樣咧？就係我哋有1000喺度啦，咁我哋先咁樣1000加999加998加9997咁一路咁加落去，加到落去2加1咁樣，之後就將成堆嘢加埋一齊啦，即係1000啦，加到1000啦，加9999啦，9999加到去點2，再加1就係啦，就成個數 return 晒。咁咧當然啦，呢個 function 咧 recursive function 我哋仲可以咧，即係變兩唔同嘅。例如我想將就係要50到1啫，咁都可以幫你 cover 嘅，就1275。係啦，咁樣咧呢個咧就係 recursive function 可以做到嘅嘢啦。希望大家咧做得啱啦，呢條題目係啦。咁樣咧，如果你就想繼續用 recursive function 嘅話咧，得嘅冇問題，你可以試下咧喺唔同嘅地方咧用 recursive function。如果你想每一行裏邊有啲咩特別做嘅話咧，你可以喺呢度 see out。想 CO 每一個出嚟嘅，咁就可以喺度 CON， 咁就知道原來發生咗裏邊究竟加咗啲乜出嚟嘅。咁呢度咧，我哋再加到空格俾佢添。係啦，咁就會發生咩事咧？就由5049，哦，原來加咗呢啲數入去，咁最後尾就1275啦。係啦，咁樣呢個咧就係我哋所做嘅 JAWS 嘅 function 啦。咁呢個都係一個 recursive function 啦。呢個 recursive function 咧就已經講咗好多次啦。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哋而家咧就唔再繼續講 recursive function 啦。係啦，我哋咧就會講第21課嘅嘢啦。係啦，但係就唔係今次咯，其實係聽一次啦，下一次啦。但係咧有啲人咧就中意咧講一講一啲 advantage 同埋 benefits 同埋 disadvantages 去用呢個 recursive function 嘅。咁喺呢度都講少少啦，因為咧其實你會發現咧 recursive function 唔係必要嘅。因為我哋咧可以用 iteration， 即係我哋可以用嗰啲 for loop 啊，或者係while loop 啊嚟做到同樣嘅效果嘅。通常係啦，基本上大部分時候我哋都可以用 while loop 嚟做同樣效果嘅。而且咧，我哋用 recursive function 嘅話咧，即係我哋用 JAWS 呢個咧，其實食嘅 memory 咧係多過咧用 for loop 嗰啲嘅。但係咧，我哋咧，如果你而家咧即係咧，其實我哋有好多時咧，例如頭先啱嗰個 F 字頭咩 Fabulous C function 嗰個咧。如果我哋唔用 recursive function 咁寫嘅話咧，用 for loop 寫嘅話咧，其實咧係會好亂嘅。即係咧，其實純粹咧睇落去咧係比較靚仔少少咧，咁所以我哋係會用 recursive function 啦。同埋咧，有時咧喺即係例如頭先啱嗰個 F 字頭嗰個咧，即係唔係 factorial 嗰個，即係下邊第二條嗰個咧，其實我覺得係用 recursive function 咧係會比較易明啲嘅，係啦。即係比較睇落去係真係，同埋應該寫少幾行啊，成嗰啲嘢係啦，即係寫少啲行數啊，成嗰啲啦，係啦，同埋最後尾嗰陣時咧，我哋所做嘅嘢咧，其實佔嘅 memory 都唔係真係咁多嘅，少少地啦，多少少啫。但係咧可以咧令到咧我哋如果識佢嘅話咧，我哋咧係會更加正咁去利用啦呢啲咁嘅 function 啦。咁咧就係都冇所謂啦，不如即係用得嚟佢又咁正。佢又淨係佔多少少 memory， 咁不妨用多少少啦，冇所謂嘅，佔少少 memory 即係啦。我已經吹咗好耐啦，呢個 recursive function 咧都教咗好耐啦。咁今次咧就講到咁多啦，就下次再見啦，拜拜，FFF10。